葉小姐等咗你半個鐘，以為你休息啊？Hello，晚上好。冇啊，遲到咗。係咯，遲咗廿幾分鐘開波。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久等啦。多謝大家等我啊，多謝晒你哋嘅等待。唐寶寶租店計劃搞好未？未搞好。嗰度好窄啊，唔知有冇3個平方，都5000蚊月租啊，係啊，嚟勒索我啊！嗰個搞事分子，所以我報咗警啊！尋晚警察講咗啊，佢請你食唔使還嘅，幾時還包？聽清楚未啊？尋晚都報咗警啦，警察處理過啦。請人食嘢冇得要人還嘅，唔使還嘅。警察係咁講嘅，知道未啊？葉小姐，鋪頭需要裝修幾耐先開張？唔使裝修嘅，係啊，買啲貨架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唔使裝修，都冇錢裝修，係咯。啲黑粉又嚟咗啊！黑粉又嚟啊！又搞事。葉小姐，有人搞事，法官教你報警，係啊，你講得啱。河馬肥咗好多。係啊，都係咁啦。135斤，係啊！我最瘦嘅時候，早半年前，瘦到120斤，即係肥返15斤，係啊。BB 今晚食什麼？食一個蠔豉炆番茄，係啊。葉小姐係咪每日在天一？冇啊，唔係天一呢，佢有啲鋪頭賣嗰啲小食好好食嘅，嗰啲冷麵呢，好好食嘅，仲有嗰間茶餐廳都幾好味，不過稍為重味咗少少咁啫。如果真係再淡少少，真係好味啊！好似嗰啲有星級嘅大池水準整嗰啲菜，係啊，所以我會特登返去嗰度食嘢嘅，去嗰度食嘢嘅。人哋 YouTube 直播間就話有演算法嘅，係咯。但係我唔需要啲黑粉喺直播間度啊嘛，唔想佢污染環境啊嘛，係咯。我需要嘅係正能量嘅人啊，係啊，我就係咯，嗰啲負能量嘅負面嘅嘢啊，佢寫嗰啲留言啊，啲負面嘅唔好嘅都要演嚟啊嘛，所以咪拉黑咯。何太會唱咩？你打嗰啲係英文，我唔識睇，唔好意思。葉小姐，別理黑粉，做自己就得，係啊，你講得啱，冇需要理會佢嗰啲黑粉。你今日看得好清新有貴氣，多謝晒你。呢件係新衫嚟嘅，係啊，我又着新衫，係啊。家姐送俾我，買俾我嘅，所以我嗰日出去攞俾好多嘢我啦，俾好多家鄉特產我啦，係啊，又有靚衫啊，係啊，佢幫我買嘅，所以我嗰日出去大圍嗰度攞啊，尋日啫嘛，
所以又俾人影到，擺我上黑網台嗰度講咯。係啊，我係你粉絲寶寶葉小姐，咪每日喺新北江。冇啊，冇每日喺嗰度，暫時冇。鋪頭都未開。係啊，因為我想和你合影。冇日日喺嗰度。號碼你好，你好啊，你好。我都唔知租好定唔租好，都未決定嘅，仲喺度考慮緊。係啊。何太會唔會參加中年好聲音？跟婉婉姐談天？大人未知啊，未確定啊，係啊，大人或者會參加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婉婉姐做中年好聲音嘅主持嚟嘅。婉婉姐同邊個合唱嗰首歌叫《會過去的》，好似係歌名係叫《會過去的》，好似喎，好聽喎，真係啊！嗰首歌好好聽，有歌詞我都會唱嘅，但係冇歌詞就唱唔到，唔係好記得，但係我知道好好聽，係啊。號碼，尋日發生了什麼？嗰個搞事分子嚟嘅，搞事咯，係啊。琴日你啱啱入嚟就停咗直播啊？係啊，係啊。琴日俾人搞啊！個黑網台話你又着返琴晚嘅衫，話你冇洗衫又着，咪隔咗2日又洗乾淨又曬乾啦，再着咁咯。幾時冇換衫啊？冇洗衫啊！真係冇聽黑網台亂講亂作啦。係咯，黑網台亂作啫嘛。搞生意最好有前途，係啊。你講得冇錯啦。號碼個黑粉，係啊，個黑粉屎壞啊，想勒索我啊！唐寶寶一早叫你不管他要不要，警察處理咗啊！話佢當時話請我食，唔需要還㗎，係啊，話2個都唔使還佢㗎。佢警察亦都警告咗佢啊，冇為呢件事嚟搞事嚟搞我啊，嚟騷擾我啊！為什麼不理我？冇唔理你，啱啱睇到你嘅留言，唔好意思嚇。號碼，你租鋪頭賣什麼？我想賣海味啊，乾貨海味啊。黃老師為什麼失蹤？唔知。黃老師話有沒有寄信給你？冇啊，冇寄信給我。你在哪裡？我去保護你。多謝你啊，唔使啊，係啊，暫時唔使住。多謝你先嚇。唐寶寶，你店開張，我要做第一個顧客，係啊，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先。葉小姐，你又說找工作，一時又說做生意，邊樣係真的？個文姐姐問我嘅。我有揾工作啊，我都邊揾工作㗎嘛，但係冇人請，係啊，冇消息，揾唔到消息。如果有人請我打工，我就打工啦。係啊，
我依家都揾緊工㗎，我聽日又去揾，睇下揾唔揾到工。如果再揾唔到，就真係要決定租鋪做生意創業，係啊。聽日仲要去揾工啊！地獄美食咩？地獄美食啊！你講天一商場嗰啲有啲鋪頭，我頭先講話味道好好嗰度啊！地獄美食啊，梗係唔係啦，好好食嘅，度整嘢食。啲人係咁黃喎。葉小姐，你小心健康，你體重超標，係啊係啊係有啲超超地啊，係啊。所以依家都唔敢點樣食嘢啊，真係要控制體重，係啊，減肥。號碼你周鋪頭賣什麼？到時我來支持你。賣參茸海味，好唔好啊？多謝你先下，多謝晒。唐寶寶，快啲開張，我要買人頭裙。未咁快住啊，係啊，起碼都仲要半個月啦，係啊，半個月後開張，可能嘅嚇，我真係有一個計劃喺度，可能半個月會開張咯，到時唔知有咩改變係咪都未確定嘅，唔知會唔會再有咩改變係咪都未確定嘅。號碼你租鋪頭，尋晚嘅準備嗰啲資料未講，今晚補充，今晚講，所以嗰啲新聞會係尋日嘅新聞咯，係啊。今日我冇準備到新嘅新聞稿。有一個黑粉啊，可能係黑粉跟住我一出門口佢就跟住我影，企喺度影我。應該嗰個係黑粉嚟嘅。定定一切小心，黑粉無處不在。Hello，I love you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。定定流馬車被捕了，你可放心，文姐姐。又出咗一個文姐姐，嗰個文哥哥就唔見咗啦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少一個搞事分子咯。定定你好嗎？I love you 你好，多謝問候，我很好，多謝。葉小姐食飯未？我未食飯。不過我食咗少少嘢，係啊，食咗番茄，食咗蠔豉炆番茄，咩都未食，肚又唔餓又唔飽，係啊。定定讀下留言，好擔心你，唔使擔心，多謝你嘅關心，多謝晒。我係葉小姐的財富思維站，請多多支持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葉小姐別讀舊文了，傾下偈，唱下歌仔，好啊，點都得嚇。嗰個係黑粉嚟嘅。佢跟住我影，我望下佢，佢又話我望乜嘢啊？望號碼佢咁樣，證明係黑粉啦。又有搞事分子。玲玲，琴日為什麼不夠1小時就落報了？琴日遇到搞事分子嘛。係啊，琴晚都搞到要報警。不要理黑粉亂説，係啊。小心花生台，
嗰個台無惡不作嗰個黑網台，佢哋無法無天，有老天爺收拾佢哋啦。黑粉不要冒充我。你好，文哥哥，食飯未啊？係啊，好多黑粉冒充你啊，文哥哥。都不理我，啱啱睇到你留言，冇唔理你啊。你好嗎？食飯未呢？哇！今晚好大風，哇！吹到嗰啲地下嗰啲紙皮垃圾係咁飛。點解呢個文姐姐咁樣講嘢嘅？唔得咁樣講嘢㗎喎。話文哥哥死咗，現在只有文姐姐，唔得咁樣講嘢㗎喎。你幾時喺新北江？我想和你合影。未咁快，係啦。為什麼不接電話？我一般都唔接電話嘅，係啊。陌生電話同埋冇號碼嘅電話我都唔接。電話調咗靜音。哦，我唔記得除口罩。號碼做咩？琴晚咁早直播完，琴晚俾搞事分子搞事啊嘛，係啦。玲玲，他們那些網台是哪個送你香蕉的忠粉很傷心，因為你把香蕉餵螞蟻，現在他想追回那些香蕉。如果是真的，你會還20斤香蕉嗎？冇乜可能咯，你冇聽嗰啲黑網台亂作亂屈啦，佢冒充我嗰個忠粉，嗰個忠粉點會叫我還20條香蕉呢？係咪啊？人哋樂意請我食噶嘛，佢請咗人食，送咗嘢俾人，你就冇理人哋用嚟做乜，係咪啊？送咗俾人就係人哋有權話事嘅。尋晚警察都係講，你請咗人食嘢呢，冇可能要人還嘅，唔使還嘅。警察係咁樣講嘅。葉小姐，呢輪冇廣告喎，可能舊片會有。係啊，我唔知 YouTube 搞咩啊。係咯，有時又會冇廣告嘅嗬。唔知。不要理黑粉亂講。係啊，正義智姐，晚上好。係咯，你講得啱啊，唔使理黑粉亂講亂作亂屈。又屈我個忠粉話要我還香蕉，邊有呢啲事啫？佢哋冇嘢講，係作 hello，係作一啲嘢嚟講啫嘛。玲玲，我想聽你唱歌，係啊，文哥哥，你點歌啊？睇下我識唔識唱？係啦。門哥佢唔會借錢俾人嘅，佢係啦。叫佢合作做生意，佢又唔制啦，係嘛？係咯，亦都唔會借錢俾人嘅，佢講過啊嘛。葉小姐，我前幾日見到你，係啊，喺邊度見過我呢？玲玲，你係咪冇錢開鋪啊？要問人借錢？係啊，要問人借錢啊！無懼加油，多謝晒你嘅支持啊！葉小姐，有人搞事，法官教你報警，係啊，警察都係咁講㗎，有人騷擾你就報警求助啦。葉小姐，點解唔理我？我冇唔理你，啱啱睇到你嘅留言，唔好意思。葉小姐好靚女，多謝你嘅讚美 ，Thank you，I love you。呢個黑粉又喺度胡說八道，喺度抹黑我。
呢啲黑粉，拉黑佢啦！喺度講嘢咁毒，拉黑2個，睇下揾唔揾到工。如果再揾唔到，就真係要決定租鋪做生意創業，係啊！聽日仲要去揾工啊！葉小姐，你小心健康，你體重超標，係啊係啊，係有啲超超地啊，係啊！我所以依家都唔敢點樣食嘢啊，真係要控制體重，係啊，減肥。號碼你周鋪頭賣什麼？到時我來支持你。賣參茸海味，好唔好啊？唐寶寶，快啲開張，我要買人頭裙。未咁快住啊，係啊，起碼都仲要半個月啦，係啊，半個月後開張，可能啊嚇，我真係有一個計劃喺度，可能半個月會開張咯，到時唔知有咩改變係咪？都未確定嘅，唔知會唔會再有咩改變係咪？都未確定嘅。嗱，呢個又拉黑，